大家好，我今日會講嘅係考、填、算式。咁咩係考、填、算式呢？即係要填啲數字落去一啲嗰個嘅符號入邊啦。咁就好似呢題例題，佢呢度我哋先睇上邊呢題。上邊呢題佢話1加2，唔係1加2，係1咩2咩3咩4咩5咩6咩7等於8，即係佢係你填啲符號落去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先諗下頭一個數同8有咩關係？佢同8嘅關係就係7加7。咁加7即係點啊？咁啱呢度有個7，係咪？咁咪先加埋佢啦。跟住而家我哋見到今次呢個數唔會好大，所以我哋設法將佢變成整數，跟住再將佢變成0。我哋中間呢個過程，我哋要讓佢變成0。OK， 跟住我哋要點樣將佢變成0呢？諗下呢度有咩組合可以變成一個整數？呢啲數最接近嘅整數應該就係10㗎啦，我諗。10有咩組合呢？4加6。仲有呢？仲有就係2加3加5啦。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咁啱呢啲數又係喺度，又冇重複。咁佢擺明就係嚟做呢兩個啦。咁我哋點啊？加10再加10啊？咁變咗20㗎咯喎，唔得㗎嘛。要加10再減10就等於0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去試下填個符號，呢個先加咗先。OK， 我哋首先做咗4同6先啦。唔係，我哋由細嘅開始，2、3、5開始。2加3加5啦。唔係，2加3加個5，跟住減個4減個6。OK，跟住我哋去睇佢而家計上去應該就係8㗎啦。OK， 計上去，我哋而家驗算一下，1加2加3 6啦，6減4 2啦，2加5就7啦，7減6就1啦，1加7就等於8啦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考填算式嘅一個好巧妙嘅方法。咁好啦，我哋再睇下下邊呢題。哇！你話哇咁多數字嘅點填啊？其實方法同啱啱一樣嘅啫，只不過就係話咩呢？就係話佢啲數字多咗，就變相你填嘅都要多咗。
OK。咁我哋睇翻呢一題，我哋1咩3咩5咩，咁一定唔得噶啦。我哋先睇咗1點樣去20加19係咪？咁我哋加咗19先啦。咁我哋再嚟，我哋而家揾完即係加19係咪？跟住我哋而家睇翻呢啲數啦。我哋有3、5、7、9、11、13、15、17。咁呢啲數都比較大，佢哋接近嘅整數應該就係20噶啦，我諗。OK。咁20嘅組合用咩呢？先從第一個開始揾啦，3加17，1720啦。第二個都係5加15，又係喎。7加13都係喎。然後9加11又係等於20。咁我哋4個20就加20，減20，加20，減20，就等於0噶啦。OK。咁即係我哋而家呢一楷嘢包埋呢度啊，即係0啦。咁我哋而家搞咗啲咁大輪，填翻啲數字落去。咁我哋先做呢個加20，加3加17，加咗20啦。減20，減5，減15。然後又加20，加7，加13，跟住減翻2個。咁而家計出嚟就一定係20噶啦。明唔明？呢個就係我哋初步填算式嘅一個方法啦。其實所有題都可以咁樣嘅做嘅。好啦，我而家仲有一個例子就係呢度。呢度我哋睇下第一題，你知咗答案都唔緊要噶啦。係啊，你本來就要知個答案噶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要嚟去計咩呢？而家我要你去計要喺呢啲6入邊放入數字。你話點放啊？呢啲有0有1有6600。我哋先嚟睇下，你先睇咗呢個係0，有乜嘢時候會出現0啊？就係自己減自己，就會等於0咯。咁呢度點樣自己減自己啊？咪係666減666咯，咁咪等於0咯。好啦，咁呢個點變成1啊？又有一個，你有記唔記得自己除自己係等於1，所以我哋喺中間擺翻個除號就得啦。呢兩題解法係最基礎最簡單嘅。跟住呢度就開始嚟啦。我哋睇有幾多個0？2個。咁我哋揀咗後邊2個，然後喺呢2個前面加翻個減號就得啦。咁你就會見到6666，四位數啊嘛，同呢個一樣。減66，啱啱好就6600。呢個就叫做 Level 2嘅題目。
好，跟住嚟啦。Level 3嘅嚟啦。呢個101唔知點變係咪？呢個只要將佢除下咯。你唔知點除，其實我都唔知點除。呢個時候你就試啦。你就諗下，如果你666除666嘅話，咪又係去返呢一題，咪又係去返呢一題。咁即係除好唔得啦，擺嗰位唔得啦。咁如果擺呢個位呢，咁就會變咗5條1個咯，11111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又係唔得，就再試下擺喺度咯。今次真係要計啊，唔好真係咁蠢去計。有一個計乘法好快嘅方法就係咁樣，你有兩位數啊嘛，你減低兩位數1、2、3個兩位數，即係3位數，即係得出嚟嘅積係3位數。咁符唔符合呢個101啊？符合啦，3位數。通常佢出得呢啲題目你都係啱㗎啦，但係你小心為建，都係再計一次6666。你試嘅時候可以用嗰個，你確定咗佢3位數，你再細計66、1、66、6、0、係咯，1。答案就係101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解咗4條啦，最後一條佢話要67，好唔拉更啫！你6嘅倍數有乜可能會係一個奇數？而且6同67都冇乜關係啦，係嘛？你唯一可以去諗佢嘅就係66加1，或者68減1。但係呢個有建設性啲嘅就梗係66啦。始終佢係6嘅倍數都好計啲啊嘛。咁好啦，我啱啱話66，我哋呢度已經有一個66啦，佢俾咗你一個啦。OK，咁我哋點樣去睇呢？66有一個啦，我哋撇一撇佢，唔好喐佢啦。跟住後邊我哋要令佢變成加1，呢卡嘢係要變成1。點樣變啊？咁你咪只可以自己除自己等於1啊嘛。咁你咪加66除66咯。咁咪即係66加1咯，等於67啦。呢個就係點樣去填一紮一樣嘅，例如跟住佢俾個答案你，要你拆翻啲數符號落去嘅方法啦。好，咁今日我講嘅考團算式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有疑問記得留言，如果鍾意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啊。拜拜。